系欢迎大家翻到嚟第二节嘅港漫咬斜帮啊！咁上一节我哋就讲咗啲 trailer 运用错误嘅最佳例子，又讲咗啲吓优良运用嘅例子啊！系啦，咁啊直接就讲呢、這个，继续讲落去呢个，即系近期到咗呢个高潮位嘅古惑仔啦。喂，真系开始死人咯！第一个唔系揸流摊嘅。啱啱星期一，即系琴日版系啦。琴日就系第一个上路啊嘛，大家估下边个第一个上路啦，我哋就唔讲噶啦。啊，唔系有几难估啫，因为啲如果要断称计，即系吓又老实讲去系嘛，断排落去第一个最可以值得死嘅，一定系翼龙。咁但系我哋讲到咁样，大家都会知道，其实唔关佢事啦。不过咧，我觉得呢度系古灰狗。有，因为呢如果你打杀咗一啲好重要嘅人，一定会激起好多人嘅意志嘅。咁所以反而如果唔系即系个个都好大关系嗰啲咧，反而就会可能即系死得容易啲。嗱，不过咁样啦，我其实咧就担心咧呢度咧就因为你其实老实讲都系劈嚟劈去嘅啫，因为呢一镬一定系劈死人噶啦，肯定系即系唔系捅死就插死，唔系插死就系揾啲即系巨。巨水管殴死你咁样，即系攞支巨炮殴你。系啦，你唔会特别有其他阿姆斯特朗炮，即系你唔会有其他炮可以即系怼佢。山鸡已经好好噶啦，枪都子弹都子弹都烧晒啊，粒子炮摆明大家打打真军。哇！但系好奇喎，人哋联盟大会点解个个立晒青嘅？系咯，正常无啦啦，一个联盟大会系唔应该立揸住把青去。你黐线嘅，你信黑社会唔立青啊？唔系，就算系会，都唔系每人驮住一把喺身咯。你一条友入嚟系应该每一个人即刻就要去，譬如去翻啲竹箩度攞翻啲青，先至再去劈友。你因为你冇理由无啦啦落袋住把青啊嘛，你睇佢哋个个都着中山装噶，唔系，喂戒都戒烂条裤啦。咁证明人哋系训练有素嘅社团咯，好快就派完咯，好似啲地盘放饭嗰啲，好快就派晒啲饭盒，小问题啊嗰、那个。我头先讲我担心嘅就系、是，即系因为其实嗰、那个过程好简单啊，个个唔系劈死就系捅死嘅、嗯，一定系死喺啲青手上啊，唔会无啦啦，除非你话 OK 之后山鸡即系。出術佢再攞翻槍出嚟射人又另外一回事，咁但係就會變咗呢八條友裏面我要睇六條友千篇一律地死，而點樣死法係唯一令人感覺可能值得去睇啊。今次我譬如打個比喻啦，我唔想太子咁早死喎，咁佢一定會畫返一啲好似好緊張，一定會劈到落去某一條友，然後另外一條友走去救佢一啲畫面囉。其實呢一期啱啱呢一期已經好多呢啲咁嘅場面啊，虽然我理解比3000人围殴8人有啲咁嘅场面都好正常，但係作为一本漫画不停咁 loop 呢一啲嘢呢，就真係无止境啲8月嚟嘅啫。而且由越大辈份嗰啲呢就冇咁容易死嘅，即係你要不断睇佢拖拉下，可能整返即係我假设啦，太子或者大飞要死嘅，我相信唔会半期之内就做瓜佢囉，一定要整返啲可能间中回忆下讲下啲情义道理啊，啲肥两嗰啲嘢嚟㗎喎。当日当日师傅嘛。英雄本色都有啦。立花死嗰时都系咁样㗎。係啦。咁啊哇，如果咁样连续几条友咁玩法呢就驚立得滞啦。係囉，会一期如果一期死一个呢就会变咗好似群合传。咪变咗地本回忆录咁。喂真系喎，即刻諗起群合传喎咁搞法。唉，嗰本嘢拖到唔拖啦。希望古惑仔唔会出现呢个情况啦。我咁应该牛佬嘅，即就算佢真係要一期寫过，佢嘅功力都应该高过剑桥嘅，我相信。即今正如今期咁呢，我喺第一个上，即我冇睇，即冇企喺后面偷睇啦。咁佢今期嘅第一个上，我睇到中间我真係以为係翼龙㗎喎。嗯。即佢嘅画面真係好似打到好紧张。又要山下，又要大飞啊咁嗰啲就去救佢咯。我真系以为系翼龙喎，仲要系因为之后翼龙话我唔使你帮，即系我唔想累人，咁佢又走翻冲翻出去。呢啲系临死前会讲嘅对白。系咯，所以就唔讲咁多。最紧要唔好太揽啦，呢啲咁样嘅有少少算系煽情位嘅地方，都有啲煽情嘅。其实呢啲位系啊。
係囉，期望佢。所以你想嘅話就五期之內寫曬點樣死嗱，除非嗰一頁啊，蔣先生拖落副棺材嗰度，仲有其他玄機，咁否則呢度小極都應該死六件嘅話咧，就唔好話用成十期去寫咯，咁就比較合理啦。咁啊，呢度小心啲啦，即係我覺得要處理嘅係呢一個位咯。係咯，同我睇得出咯，可能大東同山雞都有一番惡鬥，就算洪興臨咗，咁、嗯、所以都。都是那句啦，总之变返做东英仔啦。推希望我推进可以。其实呢度有趣㗎，因为上期嗰度讲呢大东或多或少都想俾个下台阶啊浩南佢哋嘅。咁山鸡就想赶尽杀绝，如果咁样嘅情况下中间有啲咩混乱发生咗呢，话唔定就导致佢哋即时抹面都唔出奇。其中一个好简单嘅理由就係东英伤亡惨重，俾人劈得好紧要。要停，大山雞唔行。咁但系联盟咧又好难讲嘅，即系你好难话，喂、哎，我放咗洪兴呢，剩假打个比喻啦，剩翻四条友咁样，我好难话啊，放翻呢四条友走，然后我哋即系唔打咁样。咁你同个同盟系联盟唔到嘅，即时就瓦解噶啦个联盟。咁所以中间都仲有啲变数喺度嘅，系啊。咁睇下牛佬会有啲咩惊喜俾我哋啦。好啦，咁啊讲完呢本，我哋讲第八同人啊，斯迪好中意，好中意又唔讲得好中意嘅，即系我觉得。去補強咗一啲原著係唔係好合理嘅地方囉。因為七索去到守關呢一段呢，原著講到佢已經係即係幾乎真係以一敵百啦。佢瞬間幾年內變成一個超級高手啊。即係成個少林寺都唔夠佢打㗎，即係原著入面講到佢。嗯，而今期呢一度就比較合理啲，有翻啲俾翻啲挫敗佢啊！就係呢段救空對救空啊，係對救空達摩院呢個首席首座啊救空呢段就令即係睇落佢打得有啲吃力啦，而且喺過程中有好多嘅戰略啊或者分析咧，即係呢一個。是他對一個比他強的對手需要有的戰術運用來的。同埋帶出了另一件事呢，就是這個黃風雷的自我制敵空間。沒有啊，他看人家的血管而已嘛。那不是比黃風雷還厲害？哇，這麼誇張的 X 光眼。自我 X 光空間。自我掃描空間。不過這件事呢就真的講回，就是當日他出即係我知道佢出第八同人同大家都合作嘅時候呢，可能我唔知道大家有冇咁嘅諗法呢，我嗰時有嗰刻有諗，即係我估啊讀者會唔會覺得其實係佢哋黐九把刀個名氣，即係知佢其實係九把刀，即係如果你所講係蝕俾佢嘅一個感覺，因為我你有個好故仔喎，我幫你畫出嚟。咁但係睇下睇下就發覺咦其實唔係喎，其實係互相補完緊嘅，因為九把刀本身原著嗰時佢個故仔入面基本上冇乜打鬥場面㗎嘛。係啊，暗場。即係好多嘢就係、是、幾年之後喔勁咗好多了，天下無敵了，跟住成日惡搞。跟住就算㗎啦，跟住惡搞。咁但係而家睇返第八同人本漫畫就發覺啊，中間好多嘢佢會交代返點解佢會會即係勁咁勁呢，去到最尾即係一個人走關走得咁犀利呢，點解佢本身係咁頹廢，突然間又會有燃起鬥志呢，令到佢點樣可以令到佢一步一步咁成為高手呢，即係呢啲就係講漫嗰個一路以嚟個優點啊，寫得出嚟，哦，可以喺透過啲武打場面啊，或者有少少故事交代，令到你睇到嗰個人喺武功上面嘅成長咯。但呢啲係九把刀原著上面係睇唔到嘅咯。呢幾期咧，我睇阿君寶同埋阿七索嗰個成長嘅故事咧，我就醒起翻我當日聽過有啲行內人講，唉，而家啲讀者冇心機睇嗰啲角色慢慢成長啊。但係我哋呢幾期睇第八同人一路係讚緊嘅喎。而他們真是小伙子未去到超級高手的階段，他們還要不斷遇到挫敗，即是今期譬如君寶他只是叫做用少少戰略上拿了個彩算是平手，即是尤其是他是沒有名氣底下啦，啊這樣就其實某程度是逃走的敗走的、啊、其實是輸的原本是啊，不過叫做在表面上啊控制得好，等啲旁人看不出，等人以為啊竟然可以跟啊誰打成平手、哦、
即系崩杀，崩杀个手即系到底，随便不残残空。咁呢啲咪就系小伙子成长故事咯，即系旧以前二三十年前港漫咧，花好多篇幅。譬如你话龙虎三王啊，嗰啲最引人入胜嘅地方，而家喺第八同人睇到啊，咁冇问题噶。你只要用心去写嘅话，港漫读者系会接受嘅，唔使下下话要力量提升啊，去到咩九阳、九阴、十阳嗰啲咁嘅境界噶。好针对性，我哋讲呢几句。但呢其实呢脚两期，呢两至三期啦，其实都系原创剧情居多嘅。因为原著嚟讲，军宝都冇乜点打，因为原著冇乜打斗场面嘛，呢两期全部都讲打斗啊嘛。因为其实佢喺阳明，所谓阳明立马咧，就系佢有好多空间 skip 咗，阿军宝点样打个江山翻嚟啦，即系打天下、打江湖翻嚟啦。而讲到最劲都系佢五次出入羽阳王府，自出自入羽入无人之境，但系佢用七索个名嚟讲，话有过咁样嘅事。则写咯都系啦，但系真真正正嘅打斗咧，系从来都冇写过嘅。咁你会见到其实喺呢一个编绘嘅嗰个铺排嚟讲咧，今次嘅呢一个大白同人咧，系的而且确好用心机去将一啲武打嘅场面咧展现出嚟。老实讲啦，我今日再同阿师弟喺度倾开呢一 part 嘅时候咧，就会谂，如果原著嘅小说讲到话七索系咁鬼劲啊！已经劲过晒，譬如达摩院首席啊、救空啊呢啲咁样嘅人嘅话，佢应该自己就落山噶啦。嗯，佢使乜走去继续守关啫？喂，如果军宝都落得山啦，咁即系你其实自己都可以偷偷地走落山啦。但系如果依家仲讲到救空，其实系有办法克制住佢嘅。咁当然仲有方丈啦，你可以理解方丈应该都系劲人啦。咁你就会见到其实佢唔走，一嚟系为咗对自己应承咗话要做同人嘅承诺，第二就系、是。呢、這个少林寺其实仲有佢值得留恋嘅地方咯。如果唔系嘅话咧，你应该走咗噶啦，因为佢已经唔再系你想入嚟嗰个少林寺嘛。你唔应该再留喺度噶，即系站在咁样去理解嘅嗰个立场。咁所以我就会觉得呢一篇嘅修正系即系 O K。喂，不过有单嘢讲俾大家听，上一个礼拜咪讲起福龙嘅封面嘅，我重叠嗰、那个、啊、重叠嗰个封面啊。有一位另外一位神秘嘅漫画家吓，嗰、啊、位神秘嘅漫画家咧就唔系我哋平时听开嗰位神秘漫画家三二啫，佢同一个嚟嘅，同一个嚟嘅、哦。神秘漫画家二就同我个二号就同我讲话，都系抄嘅呢、這个封面，抄自一套印度嘅电影嘅海报。咁我哋一路都讲啦，其实只要唔同媒体嘅话攞嚟即系借用，有时都即系无可厚非啦。咁而呢一幅。图咧系由神秘漫画家三号揾出嚟嘅，有个三号添。我咁多对头人咁样，原来玉姬，话唔定好朋友咧，喺即系爆料咁样话。资料提供可能你方中系佢，即系自己有都睇唔顺眼。诶，咁啊，睇下下期，睇下下个礼拜，今个礼拜，即系呢个背啊，残空背向我哋嘅封面系咪？搵到资料都系抄翻嚟啦。不过今次咧，今日中礼拜书咧好奇怪，一无独有偶咧，我睇到一样嘢就系，啱啱我哋讲完嘅龙虎门，佢打斗变咧，其中一招咧就系你只手点样运劲，跟住后屘就俾人打，跟住就将啲劲就射到只脚度，然之后还击翻俾敌手。到今期第八同人咧，又有类似一招咁嘅嘢。即系我睇龙虎门嗰时咧，就我已经去谂啊，呢招咁熟口面嘅，我以前喺边一本漫画书度见过咧，我又谂起嗰本系咪天子唔知系第几辑啊？姬发系第几辑啊？第一辑咯，系喎。佢之前应该冇人啊。开周就系姬发嗰开周篇啊嘛。姬发嘅嗰个先天乾坤，先天乾坤功其中一招咩？天道循环。跟住睇啊咁似，跟住就算数谂住啊咁耐之前嘅事冇乜嘢，多睇第八同人，咦又出呢即系有啲类似嘅嘢嘅，系咪大家度桥嘅时候有倾过偈嘅咧？梗唔系啦，好简单啫。你头先嗰招叫咩名啊？边招啊？先天机法嗰招啊？天道循环咯。咁咪系咯，循环紧。系打交呢啲嘢，唔系你打我又我打你啦，都系。唔系喐手就喐脚噶啦，所谓喐手喐脚系嘛？好啦，喂，我想讲红武大帝先好嘛？嚟啊！今期好 feel 喎、啊，啲人說。喂，今期有封面，我想讲封面先。封面好宫崎骏啊。点啊，黄同学？我真系你姓黄噶嘛？系嘛？我记得。我真系一睇个封面咧，我就觉得好宫崎骏。睇封面就觉得要买啦。
咁唔係兩本啊，二手嘅，無謂嘥錢啦，有人買咗又話，即係講阿狼丹木兒，阿天木兒咧就阿狼丹咧瞓喺阿狼上面，哦，阿波波就瞓喺阿狼上面，波波就瞓咗阿狼呢個雲形嘅阿狼上面。即突然间我谂乜好天空之城嗰种感觉咯，啲即系宫崎骏好多好多漫画都系啲主角瞓喺啲云。我谂起大雄啊，我谂叮当叮当蛇啦，都似佢头上面嗰咪竹蜻蜓咯，都似逃避唔做功课嗰一刻啊。好啦，你可以继续讲你嘅内容啦。喂，好一半唔好一半嗱，今一期咧就只有两篇，即系两个章节嘅啫。可唔可以打开个目录嚟睇下咧？分別呢就是這個遺憾告終和這個天仇地慘。咁前段呢今期呢就有兩條友會走㗎啦。咁遺憾告終呢就即係八六遺憾啦。咁另外一個遺憾呢就係嚟緊呢一本書一定有條友一定會死嘅，嗰條友呢就係封英。前段呢講天木兒嗰段呢其實呢都寫得唔錯。最少佢最後佢終於都親自承認咗佢有兩個最愛嘅人，分別就係鐵木真同埋赤魯溫，咁去救返佢。雖然係即係有啲怪力亂神㗎啦，即係無啦啦點可能泵兩個即係鬼魂出嚟打個鬼魂啦，呢一個呢就真係太怪力亂神啦，但係作為天子武俠我容忍佢，因為呢本唔係龍虎門或者黃風雷傳或者海虎，如果海虎有我就覺得交到唔恨㗎啦，但係如果你而家咁樣，咁我都勉強覺得 OK 啦，可以接受。同埋最後佢拖住阿鐵木兒走，呢一個角色都應該出咗成超過100期嘅場㗎啦。咁勉強佢都算係真真正正叫做威返一次先至走，真真正正收拾咗坦幾，將所有自己嘅遺憾、自己做錯過嘅嘢承認曬出嚟，然後完結咗佢。咁呢一部分都是寫得相對好的，不過呢貼坦幾呢他好明顯是擁有磁場力量的強者的，因為他的死法呢是變成強者隨便對面今期都很多海虎位，不是那沒辦法啦，是不是先阿寶圈我阿寶圈就乜都得啊，阿寶圈咪咁呢本海虎係囉，一做都海虎啦，呢個太幾咁似啲領悟黃禍可能就是出地獄之劍㗎喇，可能是终极黄金剑咧，哇黄黄啊，哇屙到成地都是黄色的尿，仲系黄黄。其实呢篇我中意嘅，不过唯一一样我唔中意就系佢无端端点解可以元辰出窍咧？佢又解释唔到，佢又冇解释过，根本就冇啊！佢都自己都冇讲过，讲佢就死啦嘛，就死佢就嗱，佢个开头佢就话阿连坦记都唔知点解会元辰出窍到嘅，跟住咧就一佢话就一大堆嘅往事，后屘佢就指个系可能我就死，所以听人讲话人哋就死嘅时候就会将一身嘅回忆再重复一次。是咁多咋嘛，就死只不过将佢嘅回忆再重新浅现一次咋嘛，但係冇讲过点解係元辰出窍㗎。咁人死咪唔係呢样係你自己补完咋嘛，佢本书入面从来冇解释过点解无端端可以元辰出窍。即係你死咗个灵魂都仲留喺个肉身。佢嗰时未死㗎嘛。咁你咪代死㗎嘛。咁佢就死同代表佢能够出到元辰出窍再去攻击另一个形态两回事喎。嗱你话如果係黄风雷有啲咁嘅剧情。咁係因為佢用無槍覺醒嘅。我算我忍。呢本書從來都冇邏輯可言嘅。嘩本你都忍。但係忍呢本啊。唔係因為我對佢有期望，所以唔能夠接受到啲咁隨便而嚟嘅劇情囉。唔係喎，你最有期望嗰個係姓肥㗎喎。我只係期望佢係死㗎。係忍嗰啲白色液體係巨語漫畫家。巨語良。即係呢。香港冇啊，你講緊飛燕啊同人嗰個。巨魚娘啊不是飛燕好隻仔嚟喎。佢畫個專畫巨魚娘喎。紅帽不嬲都俾大家係覺得啊幾清晰喎，唔會咁多亂嚟劇情喎。即係好似冰之話齋就係接受唔到呢啲忽然嚟嘅設定。即係你話佢可能係領悟咗長生天，或者係佢自己之前喺呢、這個佢攞咗個半扎萬丈珍藏所以領悟得到嘅，喂勉強都講得通啦，或者可能在場啊某啲人去幫佢啊，甚至乎話啊十三翼其中有啲人啊識啊之前嗰兩公婆啊輪佢哋兩公婆嗰啲啊都掹車邊撇得到啊，咁而家你突然之間咁嚟
就俾個機會佢 solo 嘅話，我覺得就隨便得少少咯。即係呢樣嘢其實可以避免嘅，唔需要去玩到完乜鬼神出竅啫。即係你既然講到其實佢之後修練嘅武功都係啲出都要有力，都係啲精神嘅力量。其實可以講話佢臨死啦，回光返照，令到精神嗰個力量提升得好極點，然之後係用精神力量同坦幾對決咪得咯？等乜元神出竅啫？即係懶神怪咁樣搞到最尾件事就變咗，喂你又唔解釋點解佢嗰刻可以元神出竅？但係佢自己喺個故事入邊又問啊，點解我可以元神出竅嘅咧？然之後佢俾自己個答案咧，完全係兩樣嘢，我唔關事。佢問緊 A 定係答緊 B 嘅？咁究竟佢點樣可以元神出竅咧？可以十萬。八系，即系拗晒头嗰场件事，你唔知佢想点咯？件事系佢自己仲要自己帮翻自己咁样，即系你系咪想我哋笑你，定还是想我哋拆你咧？件事系你一系就话系坦几打到佢元神出窍，咁咪解得通咯？跟住佢就系燃烧生命力啊！最后运用呢招可以牺牲自己嚟同坦几同归于尽，咩搞掂咯？谂都唔谂，我元神出窍是因为快将要死啊嘛，在活人的世界。喂，大佬啊，呢款嘢大把人要死啦，系咪个个都可以元神出窍先？啊，你真得唔得啊？你都得嘅，你试下。你个元神都飞咗隔篱街啦。但系我为咗印证嘅，我应该打到你元神出窍先。试下睇完咪可以话翻俾听众听。算啦。不过嗱，比起呢一度咧，我系其实系唔中意后段嘅。如果我唔中意当日练海龙用咗成四五页喺度咦吟吟喺度解释成个剑齿虎嘅唔系剑邪神嗰个古仔嘅话。其实而家合杀业就正正做紧连海龙嘅工作啊！我嘅计划系啲咩呢？首先我要吸晒阿徐达嘅功力，然后我就要逼你杀咗我。你唔杀我，你仁义之心唔得嗱，因为咧你已经赢过咗术赤啦。然后点啊？嗱，你依家听到而家都觉得闷啦，系咪先？大佬佢用咗成十几页去讲呢一扎嘢。其实大家都估得到噶啦，佢呢个计谋唔系估得到，系已经白晒噶啦。系啊。即已经唔使估嘅，你讲得好清楚噶啦。究竟阿合杀儿嗰个目标系要帮助术赤，系要令到阿徐达唔杀阿合杀儿，令到阿术赤即暴增，然后好憎恨汉人，激起佢嗰、那个，激起佢个斗心。斗心，但系你唔使讲俾徐达知噶，你讲俾阿徐达又好听话咁样。唔好喐手住，嗱，倾埋先，我未讲完，讲埋电话先啦。下面讲完，讲埋先啦。仲打咩啫？打咩？打两圈，唔打听我讲埋先。唔应该系咁样咯，即系呢个 presentation 就变咗系好弱啊，因为所有嘢都已经知道晒噶啦嘛。即系嗰种计谋嘅咁嘅剧力好唔足够。其实我哋睇到前两期嗰时，大家都估到个即系佢想做嘅嘢。只不過是就是好像剛才所說的話他想就挑起他兩個之間的兄弟情，由兄弟情變成仇人，令到他可以勝完對決。那不需要特地問一件事說出來，怕死一些人不知道，想不通的。他不需要這麼多說，他今集那裡呢最有用的一句對白就是徐達經已了解到他的計劃，我當他實在太忠直了，這麼多期都看不出。那最後一刻臨打敗他的時候看得出了，合杀儿就是叫他不得，你一定要杀我，只是这几句对白然后那半页那里的对白就讲了，我其实这样做想这样不用之前和之后那么多那么婆妈的东西咯。那整件事喂大佬，整班大男人不是那些师奶剧，不用用那么多对白去勾推高个剧情的，三两句就搞得定了。即是好像有你打电话去 cut 有线这样咯。希特拉都 cut 唔到啦，系阿峰，阿峰英就话唔得，唔俾 cut， 同埋你一定要 cut， 你一定要睇埋呢半年，咁咪教咯，真系太沉气啦呢段。其实以往有其他嘅漫画都有啲咁嘅情节出现过噶，佢哋都唔需要特登咁样讲晒出嚟，咁话俾惊死你哋唔睇唔明，我唔知道佢想点咁样。更加唔會用同我對手講，你一定要殺我，如果唔係點樣點樣點？咁我梗係唔殺你啦，哥哥。你唔係多傻噶，大佬。佢特登要俾你令到我個 BL 朋友去，即係誤會我，搞到我以後冇得 BL， 我會唔會咁蠢啊？喂，你反正都死緊㗎啦。通常以往做法就係、是，我想你殺我，但係咧就我唔會咁樣講咩，只係令就算你我明知你唔想殺，但係我都令到你錯手殺咗我自己咁樣。通常係咁樣做法㗎嘛。如果嗱，而家馬後炮一啲咁講啦，呢一段可唔可以就係其實引到啊術赤？然后合杀儿扑埋去徐达道，
然後無論是捉住啊徐大隻手插傷插死自己又好，或者自己殺自己都好，總之要在術赤的角度來看到就是徐大親手殺了合殺兒，跟住徐術赤好憤怒，然後爆屍，所有嘢都明曬。呢啲咪一向嘅做法咯，以往其他漫畫如果要表達相同劇情嘅情況下，要點 present， 即係要點 present 都好過呢一即係今期嘅別要做到呢個效果，三分一嘅篇幅已經夠啦，唔使而家唔寫咁多頁啦。我其實有啲懷疑阿偉咧係咪有啲攰啊？因為咧呢一篇同埋我哋陣間想講嘅神 F 咧，都犯咗同一個問題，就係花好多篇幅、好多篇幅去解釋一個設定啊，或者係一個好簡單嘅 point 啊。呢一個問題咧係喺嗱呢一篇嘅叫做《鷹擊長空》都幾大問題。咁啱啱嗰個禮拜咧出咗呢一個神 F 嘅第三期，就講述呢個諸神的黃昏啊。其實咧都好重呢一種味道啊，就係不停要解揾阿姜太公借故揾阿姜太公，然後同阿燕王講嗱，其實咧我哋咧就總共有三個平衡嘅世界，咁三個平衡世界分別就係超霸紀、白惡紀、侏羅紀。咁侏羅紀嗰邊咧就有四條恐龍、五條食草食龍同埋八條翼龍，而呢一邊咧就有唔知啲乜鬼乜鬼乜鬼。咁我咧就唔夠話邊個邊個打，然後咧我哋就逃亡嚟呢一度著草。咦？咁佢下期真係可以食自己噶咯？即係第四個平衡世界食自己。係啊，第四期你就食。嗱呢樣嘢反而我覺得個又有少少唔同嘅，因為你紅帽嗰個世界觀其實係好簡單嘅，只不過啲古代建立咗白啦，係啊，大家都好清楚。神兵 F 咧，佢一出嚟比較複雜啊，講兩個唔同嘅世界。如果嗱，除非你本身都睇過神兵傳奇，又睇過超霸世紀以前，咁你就可能會比較清晰少少。如果唔係，你當一本新書咁睇，或者你自彈冇睇過其中一本嘅話，你就好似有啲亂，究竟點啊？無端端又喺呢度出現，無端端又喺另一個海。喂，呢樣咧，其實我哋上一兩集講過呢個問題嘅，你唔需要喺劇情交代咁多嘅，即係有啲關鍵嘅對白交俾角色講。或者你喺後面啲專欄或者花一至兩頁嘅篇章介紹曬嗰一扎超霸紀嘅世界觀，等大家清晰，咁就唔好搞到成本書嘅劇情俾佢哋拖慢曬咯。唔使啊，唔使，其實讀者唔明，其實都冇所謂，佢哋會追噶嘛。你唔需要第一，即係你喺最初期就已經講明曬啦。俾曬成個版圖你睇曬啦。你可以隱藏咗你好似上一輯咁，你都唔知道後面嗰問天其實同前面嗰問天係唔一樣㗎嘛。咁讀者誤會咗，咁但係你後面兜返出嚟話其實兩個人係兩個人嚟嘅，咁係一個驚喜嚟㗎喎，你又唔需要真係鋪佢有少少畫都唔畫出場喎。佢唔係喎，而家佢只不過用咗講幾頁去交代返一啲比較大家遺忘咗嘅嘢啫喎，咩？佢上一期已經係啦，咪十幾頁，頭兩期已經好多呢啲嘢添啦。今集就叫第三期就叫做少咗呢類咁樣嘅講故事咯。唔係，同埋你最緊要咧，今期最尾嗰頁啊，同上期最尾嗰頁係一樣嘅。用咗廿頁喎，師傅，即唔係最重要都話點做十頁啊？你真係兩跨版檔一頁啊？係啊，雖然你睇得講慢多啲。我由尾開始見到你開始講，見到阿燕王講嘢嗰時開始計。哦，師定 sorry 啊。唔係上，即係我想講就係上期結尾同今期結尾都係問天俾把劍，就正女正德啊嘛。前段就係東戰神打青衛，又係一樣。係啦、啊。後段又係個結尾又係南宮問天俾無妄定封舊，我唔記得咗。無妄。無妄俾咗把無妄正女正德。咁你咪覺得好似冇推進過咁樣？你又覺得好似成期好似冇睇過嘢咁，即係除咗中間阿東條喺度打，唯一推進嘅咪東條咯。但係你今期先出現噶嘛呢條線？阿東條係有古惑仔啊，東英咁嘅咩啊？佢係唔係東條呢一個造型係三國無雙裏真三國無雙裏面嗰夏侯惇啊？嚇，繼續夏侯山雞，夏侯東條係夏侯山雞，咁嘅中國人會寫個咁嘅名字？唔係啊，叫夏侯山河，夏侯山河字雞咁，豪東條先生咁好啦。
一聽個名字就已經知佢背後一定有段故事嘅。咁佢個背脊一定有條毒蛇啲，有條女叫瑤瑤嘅。其中一條女叫瑤瑤。係啦，喂，咁我就覺得如果我之前講話第二期佢啲面相走咗少少咧，我覺得今期技巧上人物嗰個表情係做足翻嘅。咁但係我真係覺得佢真係太多交代啦。如果要交代過往嘅劇情嘅話，其實唔應該花咁多篇幅啦。十二期走咗三期，即係走咗四分一啦。除咗超八世紀嘅人過咗嚟揼緊一兩場，咁巧而家終於都面對天魔啦。喂，其他嗰啲嘢呢全部都係好似回應返以前咁樣嘅，連續三期喎。太多啦，我真係你可以用，但係唔好連續三期囉。係呀，就好似設定集咁樣。就連東條嗰度前面佢都係講返東條嘅前半生。即係東條同本尼托同其實有冇必要呢阿道夫嘅前半生。我應該要叫佢哋睇返神 F1 咪得囉。啱唔啱呢段佢都冇講嘅，但係你唔需要，即係你唔好咁密集咁去回憶囉。即係全大不停咁度回憶緊 F1 嘅嘢囉。即係佢仲要用好大量嘅篇幅去描述。哦，咁我開始擔心有啲浪費咯。成本即係成套嘅神兵 F 二戰篇，其實只不過係即係第一輯嘅所有嘅，即係好多角色嘅一啲之前冇講過嘅一啲補完故仔嘅啫。咪就好似而家啲歌手咁樣精選加兩首新曲咯。你如果買咗佢以前新曲加精選，你買咗佢以前嗰啲碟，你咪覺得揾笨咯。哦，咁 fans 嚟講又唔會嘅嚇。咁真係好考大家定力囉，我真係睇佢擔心。睇下咪測試到邊啲係真嘅 fans， 邊啲唔係囉。睇下下期會唔會再推進多啲啦。喂，咁最後兩本啦。拆咗兩本啦。冇係和仔。冇獨有偶係啦。都係和仔。唔係咁啱啫㗎。喂，我有認識一個女性嘅朋友呢，佢都有睇殺道嘅。寶貝嘛。我都唔係呀，另外。你哋唔認識㗎，寶寶，你唔當小貝女性朋友，唔係，都話唔係講緊小貝，係咪住喺隔離街㗎？波波啊，波咩波啊？有呢個人就拉佢出嚟。點啊點啊？佢都有追開殺道，佢睇今期，我覺得哇，點解啲劇情嚟得咁突然呢？接受唔到，即係我哋之前咪擔心殺道，哇，又係啲僆仔嚇玩呢個中忍測試啊，會唔會有？有啲悶啊，開始趕客啊，嘩估唔到今期突然之間咁快嗰啲劇情去得。佢已經係中忍考試嘅第二段嚟㗎好似。不過真係有啲突然。我都覺得今期嗰個。諗嘅係建立下友情啊、愛啊、正義嗰啲嘢㗎嘛。邊一 part 突然先真係無端端。係咁派面到。無端端嗰班學生入面分咗兩派，然之後要另一派要消滅另一派囉。之前完全冇一啲布局啊或者伏線咩知道，原來都有一啲咁嘅情況出現㗎喎。即係如果你話之前喺嗰個三年中間都佢中間都有啲學術性或者有啲表面性嘅一啲嘅競爭或者唔妥嘅，咁都仲可以即係構成一樣嘢。而家冇個無端端突然間有個人做大佬，突然籠絡到一班人，然之後就殺另一班人。唔係，我自己睇嗰個感覺唔係咁，係每一 team 佢哋兩個人一組㗎嘛，其兩個人之中有一個會被影響，就變成會殺害同伴嘅，似乎係某種力量促使嘅，佢哋本身應該係冇任何仇怨促使到呢件事發生。咁啊，嚟緊就係要睇佢點樣去解呢個謎啦，同埋合唔合理啦。咁呢一個寫法我都幾欣賞，即係唔係話咁老土，好似胡人嗰啲呢，即係咩家族啊、情仇啊，又或者臨尾嗰個黑人憎有錢仔講呢，因為你哋窮囉，窮就會做啲咁嘅行為㗎啦。如果最後真係咁你會點呀？喂，如果好你燒咗佢，好似你所講嘅有一種力量令到兩個人入面有一個就受影響而要殺同伴嘅話，就唔會構成中間佢哋聯合一齊去設計整死呀邊個阿米高雲乜鬼呀，係啦嗰段嘢㗎喎，因為已經唔係兩個人嘅事，係有計劃組織佢哋兩個單獨嗰陣時先係啫。咁但係如果變成群體咁多條件嘅大佬，咁佢慢慢加性去運用㗎嘛。你男仔啦，十四歲啦，未搞過㗎啦。你會唔會理解多，即係你會唔會解讀過分解讀咗？又要冇食早餐啦，晏晝要打波嘅啦。是不是說計謀陰謀或者一班人有組織去聯合去殺害同伴，而是被異能去影響的話，最後他們要求的結果只是不斷去削減這裡的人，
咁咪成立咗囉。唔係呀，咁你、啊、你如果要成立頭先你所講嘅嘢係冇組織嘅話，冇組織就唔會有夾埋呢樣嘢。等等嗱，應該咁樣講，呢度呢係唔需要空想住嘅。因為如果咁樣討論落去就真係無止境咁討論落去，因為佢都未出，你唔需要估定佢究竟會係點，同埋冇一即係冇絕對答案囉。係呀、啊。我會咁諗，即係暫時係唔需要喺度作出任何爭論嘅。成段嘢有少開頭俾我感覺有啲似 lost 嘅，佢自己都 lost 地，係啦，可能個叢林度發生。但係啲畫面係又係專利啊！嗰陣時誘惑島都喺個島度拍啦，係喎、哦。冇真係冇咁多呢啲荒島嘢，呢啲真人 show 我淨係睇過誘惑島嘅。咁老闆啫，我諗七成以上嘅聽眾都唔知道你講緊啲咩。Temptation Island， Temptation Island 啊，經典嘢嚟噶，上網自己揾啦、啊。喂，但係開頭嗰度幾有趣喎，諗住仲係啲青春嘢咧，啊，有啲求愛片段，啲表白嘢，嗰度等你輕鬆一陣，哇！突然就嚟啲驚嚇喎。佢推進得好快喎，咁啊，話咁快咧，已經好多隊人出練咗，而阿米奇啊。嗯，米奇同貝奇就走出嚟。Oh, 阿酷鬼住阿米高，就阿格连就飞出嚟一刀插咯。呢啲咪完全系即系两期日漫单行本嘅浓缩为一本港漫。咪好咯，大佬，即系如果佢拖得太长，写赶客跌书，一定系名门要同阿英表白，都用咗成36页啦。不过开头几页真系好有荷里活嗰啲悬疑片嗰啲。个感觉好电影啊，好电影啊！你咪讲行下，跟住影住远镜有近镜有块叶，有啲血滴落嚟，跟住有一格净系影住嗰页，整咗块叶，跟住不停啲血滴落嚟。呢啲咪啲外国啲悬疑片嗰啲嘅分镜咯、哦。香港都会嘅，即系呢啲系电系点样电影嘅表达手法咯。就漫画就以前即系一般讲漫就系啊，你可以 feel 到嚟到呢一格咧，佢个音乐就会噔咁样响。我記得好早嗰陣時仲係動廢其中一集講呢個殺道呢，你哋推薦嗰陣時呢，我已經聽你哋講啊，阿萬生係咁向其他主持即係啊呢本好有電影感啊，呢咁啊寫到而家啦百幾期啦，證明和仔都冇甩咗啦，唔會寫到咁上下就啊純粹因為聽意有一個穩定嘅輸數啦，打啦，因為佢未有嘛，咁因為佢未有個滿意嘅穩定輸數嘛。哦，所以就繼續有呢啲好嘢啊，電影感嘅表達手法啊，睇到啊，咁我期望佢唔好升書啊，咁交翻。哇，你真係想去死喎、啊，大佬！我綜合咗你哋意見啫，冇乜我喎、啊，主持嘅說話並不代表本台嘅立場，起碼只代表每日朗自己嘅立場。起碼佢唔使搞咩優化咧，我哋都見到 keep 住啲質素喺度。嗱，似你針對嗰本嘢啦。好，拉屎。好，拉屎咁啊，講呢個交中不二，刀中不二，交刀不二，即係交引啦，交引不二。點啊？講到尾，啱啱頭先又討論緊和仔嘅嗰個 presentation skills， 我都好想重申一次，如果你沒有購入《龍虎》中華英雄外傳前傳嘅呢一本書，我唔敢講係一個損失，但係如果你嘅理由係因為話個古仔會唔會好得過舊時咧，畫工會唔會好得過舊時咧，咁我就覺得似乎你走錯咗路向，因為要欣賞。呢一本書的話，你要欣賞嘅應該係佢點樣嘅敘事手法，因為老實講冇嘢好得過，即係以港漫啦，到今時今日為止，冇人喺能力上面好得過畫面嘅能力上面好得過阿 Sir 噶。即係我諗，就算到今日都唔需要特別再質疑20年嘅中華英雄最好嘅港漫，但係呢、這個只係喺畫面上，但係喺present 嘅技巧上面咧，阿 Sir 當時係受限於即係時代嘅一種理解嘅。因為佢當時可能未必有好多空間睇電影啊，接觸嘅電影可能比較少啊，個 presentation skills 係唔一樣，會比較傳統一啲。咁你睇翻而家即係或者係初段嘅風雲都係咁樣，佢可以喺藝術方面做好多嘢，但係唔代表佢已經係無敵咯。咁但係和仔就會喺呢一度補完咗，應該話展現咗佢自己嘅嗰種與別不同嘅地方。我會覺得是這樣的，同埋我覺得舊著如果是不好的話，玉記都不會拿回來給和仔寫，而玉記給和仔寫，和仔都說他是用自己的方法寫的嘛，
咁即我覺得唔需要太多同冇即冇理由同以前比較，即同阿馬榮成嗰陣時比較，大家年代都唔一樣啦。不過最我估最失著嘅地方就的而且確係個上頭係要模仿阿 Sir， 然後喺助理嘅層面上面又好肉忌，結果就乜嘢都唔似和仔咯。如果是回阿假的頭或者是和仔自己的頭的話，可能感覺會好很多，即是人們就不會拿來比較咯。變了 你看他那些實景製作頭先最尾那一頁呢，那些浪花冚下來呢，個氣勢是存在的，以現在的助理技術來說其實都是很出色的了。我想即是沒有什麼多本港漫在即這些細位上面都做得那麼好，但因為個上頭咧都仲好模仿馬 Sir， 但係咧就會見到，因為咧當時嘅中華英雄咧，尤其講到亡魂傳嘅呢一段時間咧，最好嘅地方咧就係、是、華英雄其實係啱啱離開，即係同阿傑如搞完山元仔，其實都係18歲左右啫嘛，佢有種志氣喺度噶。華英雄佢本身咧唔係好老成噶。但而家佢畫嗰個咧就似乎太大個，呢、這個似係27、8歲嘅中華英雄，嗯、即係似27、8歲嘅華英雄，就唔係似17、8歲嘅華英雄咯。呢、嗯、度就係我覺得睇落嘅時候覺得好突兀嘅一個感覺，因為我哋理解華英雄已經係一個大師嚟噶啦，你要重新再去理解佢係一個散仔嘅話咧，喺個樣上面佢話唔到俾我聽，一啲都唔具說服力咯。即係只要佢啲頭髮變咗白色，就等於後期嘅中華英雄啦。係個身形啊，佢嗰種神態啊，經已完全係一個出咗道好多年一個武林高手嚟。唔係喎，睇睇係初出道嗰種感覺。睇睇係有啲似黑豹，係啊嘛，黑豹黑豹樣係華英雄嚟㗎啦。有幾個大頭嘅都會有嗰種感覺。係啊，時加上時裝就更加似添。咁、嗯、但係就起碼我欣賞和仔描寫角色嗰度咧，佢會有一種有別於馬 Sir 咯，因為馬 Sir 實在太過希望能夠讀者能夠分到意願咁樣去分啊。咁和仔用咗另一個手法咧，希望你欣賞每一個角色咯，即係馬 Sir 佢好擅長寫正派角色嘅。即邪派嗰啲咧，基本上大家就好容易會同佢企埋同一陣線，就係呢條友要死，佢係主角嘅敵人。咁亦都有人唔接受呢種嘅，即覺得係啊倒位咗啦。即我以前睇中偉雄，尤其是對於譬如刀中不二啊或者無敵嘅描寫，我覺得啊太少咯，即一個咁無敵嘅刀客，我想知道更多嘢喎。當其時滿足唔到我嘅，而家和仔呢本書度。能夠展現到咯。喂，涉及到呢個問題，我想同大家討論，不過時間有啲長，咁啊，不如我哋即係今集嘅節目時間就到呢一度為止先。即係如果中華英雄有冇嘢補充先？好啦，我淨係知道和仔賜予咗刀中不二另外一個生命咯，原來就係刀中不二。呢個都係以前馬上唔會有嘅嘢。咁我哋即係頭先講嘅就係希望啊，如果我哋討論發覺亦都成熟嘅，咁我哋下個禮拜咧就即係試下專題講討論呢一個話題。咁啊，我哋即係睇下傾唔傾點先，傾唔掂就唔講噶啦。咁啊，今集節目時間到呢度為止，我哋禮拜四再見，拜拜。